見到我隻狗喺度陪我拍片，跟住無啦啦喺度怪叫。我哋成日都話只有懶嘅女人冇醜嘅女人。如果你連3分鐘都唔俾你自己塊面嘅話，你就要成為醜嘅女人啦。我第一日試咗，我試完之後我係話，哇，真係唔係廣告嚟嘅喎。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Jane， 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平時最中意用嘅幾款面膜啦。首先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下一啲保濕嘅 paper mask 啦，之後咧就會講一講咧平時用啲乜嘢深層清潔面膜嘅。第一樣咧就係我之前咧喺上一條日本嘅科片入邊咧有提及過嘅 Quality First 嘅面膜嘅。咁其實咧 Quality First 嘅面膜有分唔同種類啦，唔同顏色嘅。如果你去到可能一啲藥妝鋪啊入邊咧見到，其實佢有好似有金色啦、紅色啦、黑色啦、粉紅色啦、綠色啦，仲有銀色，係啦。大概係呢幾種顏色嘅。我自己咧就試過佢嘅金色啦，金色即係佢嘅維他命 C 精華面膜啦。紅色就即係佢 Retinol 嗰款啦。跟住綠色茶樹面膜，同埋好似係粉紅色佢嘅 NMN 面膜。我自己咧最中意就係佢金色嗰一款維他命 C 嘅面膜啦。我上一條片都有講過啦，其實我每次去到日本咧，我都一定大手購入呢一個金色嘅面膜嘅，因為我覺得咧維他命 C 咧對我咧去印啊，同埋我嘅面色可以冇咁黃啊，同埋有少少美白嘅功能咧，所以我對佢金色呢一個面膜咧，我係大讚特讚嘅。同埋咧，佢每一塊面膜咧入邊都有好濃嘅精華，即係佢咧用到最後嗰塊咧，如果你擠出嚟咧，成手都係精華，同埋你會見到咧，佢成個袋入邊咧都係滿嘅精華液。即係如果譬如你用到最後一塊啦，你自己打開，你見到入邊咧全部都係啲汁液喺晒入邊，喺個底度好誇張噶。佢呢一個面膜咧，佢就話佢有獨有嘅激光穿透面膜效果，再配上高貼合、高滲透同埋通過3種唔同嘅滲透技術，準確同埋快速咁樣將適當同埋必要嘅成分咧去輸入到皮膚需要嘅位置。我自己個人認為啦，其實敷完之後最大嘅感覺咧就係佢嘅面膜做得好好，好薄、好貼面、好舒服，一啲都唔似我上一條片講嘅麗珠蘭 mask 咁樣咁雷嘅。佢係好貼面啦，佢每一塊嘅 mask 咧，你都 feel 到佢有濃嘅精華喺入邊，摸上手咧係好濕潤、好滋潤嘅。除咗係佢嘅 paper mask 做得好薄、好貼面之外咧，佢仲話佢只需要敷3分鐘就得啦。3分鐘啫喎，我相信咧可能拎3分鐘出嚟敷個 mask 咧，大家都會有時間，唔會咁懶惰，連3分鐘都唔敷嘅。我哋成日都話只有懶嘅女人冇醜嘅女人。如果你連3分鐘都唔俾你自己塊面嘅話，你就要成為醜嘅女人啦。所以咧，我哋真係唔好咁懶啊！每日花多少少時間去敷個面膜，令到自己塊面靚啲，心情都開心啲啊嘛。最中意都係用維他命 C 呢一隻，因為其他嗰幾隻我用落就覺得好似普通嘅保濕面膜多啲咯。唯獨是係呢個金色咧，我覺得除咗落嚟咧，係覺得塊面變得好明亮，同埋真係冇咁黃。如果你去官方嘅地方買啦，譬如係 Donkey 啊、萬寧啊，通常都係唔需要50蚊就可以有7塊。我記得我買係49蚊有7塊，但係有啲地方咧係可以買得再平啲嘅，你哋知㗎啦。跟住第二個要講嘅 brand 咧就係 Mediheal。Mediheal 咧其實係一個韓國嘅牌子嚟嘅。韓國嘅面膜咧大家都知啦，真係林種超級無敵多款，又有嗰啲咩要敷3個鐘啊、師奶面膜啊、麗珠蘭面膜啊，真係有太多款啦。但係咧我逢係見親 Mediheal 呢個牌子咧，我都係佢嘅忠實 fans 嚟嘅。藥妝店或者我見到有平嘅話咧，我一定係會入翻1-2盒擺喺屋企看門口嘅。你知有時啦，即係你未必嗰一日係好想好隆重咁敷啲好滋潤或者好貴嘅面膜，咁 Mediheal 咧就係一個好好嘅 brand 啦。同埋咧我係會好睇心情做人嘅，有時我係用呢啲 mask 咧我都覺得 OK 嘅，冇問題嘅。但係咧有時如果我個心情麻麻地咧，我係會唔係好想用呢啲 mask 嘅，因為咧我比較中意獨立包裝嘅面膜多啲嘅。真係因為佢係好用，所以我先會回購。如果唔係咧，我逢係見親呢啲 zip bag 嘅面膜咧，我都會有少少卻步咯，唔知點解。我都係比較 prefer 一啲獨立包裝嘅面膜多少少。咁所以咧 Mediheal 咧，我通常咧我都係長期會回購佢嘅面膜嘅，因為我啱啱屋企咧已經用晒我最中意嗰隻茶樹嘅面膜，我會擺翻張圖喺呢度嘅。而家屋企咧手頭上就淨係得翻呢幾款。呢一款咧佢就係 collagen 噶啦，呢一款應該係 lifting 嘅面膜嚟嘅。而黃色呢一個咧就係 toning， 又係有維他命 C 精華喺裏邊嘅。其實呢幾款用上面咧，我暫時最中意嗰款應該係粉紅色呢一個，我覺得好似真係敷完上面咧，又係覺得白淨咗啦，好似有感覺多少少。
其實咧呢啲 mask 咧，你敷15到20分鐘咧，好多時候只係覺得好似普通保濕咗嘅感覺。尤其是呢一個 brand 啦，我自己覺得佢最好用嗰隻咧，就真係茶樹嗰隻。因為茶樹嗰隻咧，首先你打開咗佢咧，你係聞到好大陣茶樹精油嘅味道咧，覺得好草本好舒服嘅，即係就算你敷咗上面，你都唔會咁樣用個鼻哥窿聞到咧係好濃或者好唔舒服嘅，係冇呢個問題嘅。再加上佢嗰個茶樹嘅 paper mask 咧，真係每一次如果我可能轉季敏感啊，用錯嘢啊，又或者係太乾燥嘅時候，我都會用佢嘅。因為逢係夏天轉冬天或者冬天轉夏天，突然之間好熱轉到好凍嘅，或者突然之間好凍轉到好熱咧，我塊面咧都一定係會敏感嘅。即係我啲敏感咧又未去到話會甩皮，但係一定會生嗰啲紅色粒粒。我一見到嗰啲嘢出咧，我就知道Oh my god， 天氣要變啊！我塊面咧係準過天氣報告。嗰一盒嘅 paper mask 咧，我真係覺得佢嘅降紅啦，同埋佢舒敏嘅效果都做得好好。即係你敷完15到20分鐘搣咗落嚟咧，你真係覺得塊面冇咁痕，同埋冇咁紅腫嘅。仲有，如果你成日生暗瘡啊，或者耐唔耐咧，好似我咁啦 ，M 前會爆一啲大粒嘅石頭瘡咧，我覺得敷咗茶樹嘅嗰一個 paper mask 咧都有幫助嘅。真係敷翻幾日咧，佢係會快啲謝啦，太抵玩啦！我記得佢有時特價咧係唔知70幾80蚊就有10塊，即係你圍翻起先7蚊8蚊一塊，其實真係好抵玩。咁佢呢個牌子咧就喺韓國嗰度嚟㗎啦，而佢嘅產地咧我上網 search 過，佢都話喺韓國嗰度生產嘅，所以咧大家就唔需要擔心佢產地嘅問題啦。好啦，講完一啲平價啲可以成日敷嘅 mask 之後咧，我就想講一講咧，我近排收到嘅試用就係呢一個AG 面膜啦。其實咧佢嗰個 brand 咧就叫做 Cocochi， 但係咧因為佢好大隻字寫住 AG， 咁啲人通常都係叫佢 AG 面膜。咁其實佢就係 AG Ultimate Mask， 佢嘅全名咧就係車養營潤水光面膜。咁我以下落嚟就統稱佢為 AG Mask 啦，咁大家就好記啲啦。其實咧我本身上網見到好多唔同嘅 YouTuber 啊或者 KOL 咧都有提及過呢一個 mask 嘅。咁我咧自己本身嘅感覺同大家都係一樣，通常見到咧好多人同一時間講咧，我都會覺得一定係廣告嚟嘅，冇神。直到咧佢哋嘅 PR 揾我嘅時候咧，佢就話你會唔會想試用啊？咁我見到係 mask， 我真係超中意敷 mask， 咁所以咧我就話好啊，你 send 俾我睇下啦，我試完之後我再話翻俾你知我有咩感受啦。第一日收到咧，我嘅屋企人咧見到之後就話你快啲用啦。家姐咧就話上網成日都見到人哋話好好用，好好用，佢好想知係咪真係好好用，所以佢就話你快啲試啦。試完話我知，我第一日試咗，我試完之後我係話哇，真係唔係廣告嚟嘅喎，係真係好好用。我試咗3日，我3日都有敷。第4日我忍唔住啦，我就 send 咗個 message 同個 PR 講，我話哇真係好好用。我本身真係以為每一個都係廣告，我每一個我都唔需要信㗎啦。但係點知原來真係要試咗上面睇下啱唔啱自己。試咗上面之後，我發現真係好好用。我決定有咩重大節目、重大節日之前，我都一定會擺喺屋企長期看門口。因為我上網咧，其實見到有啲人形容佢為新娘面膜，即係通常譬如你可能 big day 之前咧，你就會敷翻個 mask，令到個皮膚貼面啲咧，就可以上粉靚啲，可以 keep 到一日啦你個妝。咁所以咧佢就叫新娘面膜啦。呢一盒入邊咧就有5塊，咁佢價錢咧我啱啱上網 search 咗啦，大概咧就係150到160蚊中間啦。你知我好多時候我哋去香港嘅藥妝店買嘢都係有平有折噶嘛，咁通常咧佢都會有做優惠嘅。咁咧你哋得閒留意下啦。咁如果佢做優惠嘅時候記得買啦。咁佢上面呢一 part 咧佢就叫做車養霜，一啲面霜嘅精華嚟嘅。咁你只需要咧搣開佢，將佢咧重點咁樣搽喺你塊面度。佢咧就話其實你可以放喺一啲你覺得紋路比較明顯嘅地方，可能係抬頭紋啦、眼紋啦、法令紋啦，又或者可能係頸紋嘅地方嘅。咁雖然咧呢個 mask 咧喺頸紋嘅方面咧佢未必可以 cover 到，但係咧因為其實佢呢一個精華咧佢係好多噶，你淨係搽你塊面應該仲係會多咗好多出嚟。我會重點咧喺一啲我自己覺得比較多紋嘅地方啦，譬如法令紋啦，法令紋係我好 concern 嘅一個位置啦，咁我就會喺呢度咧厚敷佢啦，然之後眼底我又會厚敷啦，仲有抬頭紋我又厚敷啦，剩低落嚟嘅咧我就會喺塊頸度搽埋佢，因為本人咧嘅頸紋都比較深少少，係啦。咁彎住條頸先，唔俾你望。之後咧，你就可以搣下邊嗰個面膜咧貼上面，你會發現咧，其實佢面膜都做得好好嘅，好貼面，好舒服嘅。加埋咧，啱啱因為你已經厚敷咗嗰啲精華霜喺塊面度啦嘛，你再厚敷翻去15到20分鐘咧，你搣翻落嚟，你真係覺得哇！好
好靚啊！我啲皮膚，我覺得我最大嘅感受係我第二日一起身見到塊面，哇！點解我塊面咁滋潤、咁軟腍腍，同埋咁有光澤？嗰個光澤感又係好 glowy、好自然嘅，即係佢唔係油，好似喺個底入邊滲透出嚟嘅光芒咁樣。所以我敷完 mask 嘅第二朝呢，我起身我係對呢個面膜有啲改觀，因為呢，就算我而家晚晚開冷氣啦，我開完冷氣我第二朝我都仲係覺得我塊面軟腍腍，好舒服，即係冇俾到啲冷氣抽乾咗，仲係覺得塊面係好滋潤嘅。第二朝起身嗰個感覺呢，係令到我覺得冬天嘅時候我一定會買佢嗰個 cream 個 eye cream 嚟試下睇下好冇用。呢一個 mask 咧係完全成功地打敗咗呢一個 Quality First 喺我心目中嘅地位。雖然咧呢一個係維他命 C， 呢一個咧就唔係維他命 C 嘅 mask， 你就可能就會話啦，其實你咁樣係冇得對比唔到。但係因為純粹呢一個 mask 咧喺我心目中嘅地位係好高好高，我係好中意佢嘅，我覺得佢係 number one。但係而家佢出現咗之後咧，我覺得佢完全打敗咗佢，佢女先係 number one。即係有啲咩特別日子啊，我就會攞呢個出嚟敷啦。佢係一個抗糖嘅面膜，通常我見到咩抗糖啊、美白啊、改善膚色啊、骨膠原啊嗰啲字眼，我全部都會叮，隻眼就會發光噶啦。因為近排夏天啊嘛，咁我成日都照鏡啦，我就每朝起身冇化妝嘅時候，我就覺得點解塊面好似好黑啊？嗰種黑咧唔係曬黑咗嘅黑，因為其實夏天冬天我都會曬㗎，我都係會曬黑嘅人嚟嘅。尤其是夏天我曬完嗰種黑咧，我自己會識得分嗰種係曬嘅黑啊，定係面色黃嘅嗰種黑。我係覺得我塊面係面色唔好啊，係好黃嘅嗰種黑啊，而唔係一啲好自然好 tan 嘅嗰一種黑。容貌極度焦慮啊！我覺得點解我變咗個黃面婆嘅？我係真心覺得自己係一個黃面婆，塊面係黃色㗎。咁所以咧，我呢排日日都飲檸檬水，同埋我極度注重我嘅護膚嘅步驟，我就係專係揾一啲抗糖啊、美白啊嘅嘢嚟用啦。因為我唔想咧夏天過後我真係變咗個黃面婆。我收到呢個 mask 真係超級無敵興奮，因為咧呢個 mask 咧佢都係日本製造嘅，咁所以咧用上面咧我都覺得好放心嘅。因為我今次淨係試用嘅啫嘛，我係冇收到錢幫佢賣廣告，冇收錢幫佢講好説話。我真係同佢講，我覺得好用咧，我就會講啦；我覺得唔好用咧，我都會彈嘅。我用完之後，我覺得我暫時未揾到彈佢嘅地方咯。唯一可能係佢價錢冇我頭先講嗰啲咁平咯，但係佢做到嗰個效果咧，係頭先嗰啲平嘅 mask 咧做唔到嘅效果，而且佢都係百零蚊。咁其實你有啲咩重要節目啊，或者嗰排皮膚真係好乾啊，好想上妝再貼面啲咧，用佢真係啱啱好。好啦，我哋講完 paper mask 之後咧，就有兩款我平時用開嘅清潔面膜想同大家講一講嘅。首先講一講就係呢一個連消委會都話佢好用嘅 Fade in Face 嘅 Peel So Good 嘅 AHA Peeling Gel。哇，好長啊個名。唞翻個大氣先。消委會咧就測試咗啦，就話佢其實係不含任何嘅致敏物。其實咧佢本人就係一個 AHA 嘅 peeling 嘅 gel 啦。你要做嘅嘢咧就係乾面嘅時候咧搽上面，然之後捽，佢就會捽咗好多死皮啊，同埋一啲擦膠碎出嚟。嗰啲擦膠碎我相信就係我哋嘅腦肺角質層同埋我哋啲死皮啦。咁通常咧我就會喺個鼻頭啊同埋下巴咧就落力啲捽嘅，尤其是個鼻咧，因為我好多黑頭粉刺啦，我就會落力啲捽完之後咧，你就再過水啦，當普通洗面咁樣洗走佢就得噶啦。之後你就會覺得塊面咧係真係光滑咗啦，同埋你摸落個鼻啊或者下巴呢啲位置咧都冇咁多粒粒突突嘅感覺，係真係平滑咗好多嘅。我記得咧我買嘅時候係大概60幾蚊，我真係用咗好耐，超過大半年我都未用完，因為每次咧只係需要擠好少嘅份量咧就可以夠全面嘅清潔嘅啦。我用完佢咧，我係冇敏感啦，亦都冇唔舒服嘅地方出現啦。我覺得佢性價比極高。呢個 peeling gel 咧，有時我仲會搽埋落手背啦，或者可能膝頭哥啊，或者可能係頸啊呢啲你自己覺得可能多啲老泥嘅地方咧，我有時都會搽埋落去當係一個普通嘅磨砂啊或者去死皮嘅動作嘅。之後第二隻要講嘅深層清潔 mask 咧就係呢個 IPSA 嘅 Luminizing Clay。佢咧呢一個包裝我唔肯定佢係新定係舊，係咪舊嘅咧？新嗰個應該係銀色嘅，佢入邊咧其實佢就冇果酸嘅成分。如果你自己本身
身係對果酸咧或者酸類產品咧會敏感嘅人咧，我覺得你可以考慮下呢一個。首先講下佢嘅優點先啦，佢嘅優點咧就係佢冇果酸嘅成分喺入邊啦。如果你平時可能皮膚比較脆弱嘅話咧，你用翻佢咧就會比較溫和少少啦。佢溫和得嚟咧都可以做到咧佢應有嘅清潔嘅責任嘅。佢係一個好溫和嘅磨砂啦，佢可以咧捽喺呢啲鼻頭啊、係啦下巴啊或者啲 T 鬆嘅位置咧，可以做翻一個去角質嘅動作嘅。但係我覺得佢唯一缺點咧就係佢冇啱啱提及過嘅嗰一個 Faith in Face 嘅嗰個 peeling gel 咧嘅清潔力咁好，因為嗰個始終係有果酸嘅成分喺入邊啊嘛。咁當然啦，佢可以去到黑頭或者白頭嘅威力咧係會強大少少啦。佢有兩個用法嘅，第一個用法就係佢乾面嘅時候咧，你可以敷喺一啲鼻頭啊、T 鬆啊或者下巴位置啦，你可能敷佢5分鐘啦，之後就再加水當係一個深層清潔咁樣去捽，佢就係一個 mask 咁樣用嘅。第二個方法咧就好似平時洗面咁，搽完上面之後咧，你再加少少水咧，就咁樣捽，當係一個普通嘅洗面咁樣用都可以嘅。呢個時候咧都會覺得其實佢塊面係會白淨咗嘅，但係咧當然啦，好似我頭先咁樣講啦，佢嘅清潔能力係冇佢咁強勁啦，而且咧佢要嘅時間亦都係多啲。如果你係一個好懶嘅人，我覺得你可以買呢一隻。你係一個好注重自己皮膚會唔會用一啲好刺激嘅產品嘅人呢，我就覺得你可以用呢個比較溫和啲嘅選擇啦。呢一個就係強勁快捷，而呢一個呢就係慢少少但係溫和啲嘅選擇。以上呢就係我自己講過最中意嘅 paper mask 啦，同埋一啲深層清潔面膜嘅選擇嚟嘅。咁大家呢就可以睇翻自己嘅 budget 啦，同埋自己嘅需要呢去揀翻一啲啱自己嘅產品啦。希望呢一條片呢可以介紹到唔同嘅面膜好物俾大家啦。雖然呢我哋平時日常生活真係好忙，但係記住唔好忘記你自己嘅塊面啊，幾分鐘或者15到20分鐘你都要俾翻自己塊面做一個好好嘅休息啦，同埋一個好好嘅保養。希望咧大家都中意我呢條片嘅分享啦，大家記住唔好吝嗇你嘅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因為咧要有你哋嘅支持咧，我先有動力去拍多啲片㗎。希望好快可以再喺下一條片度見到大家啦，拜拜。